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媽馬博士。好啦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上個禮拜六、禮拜日咧都落到好大雨啦。咁咧我就拉住把好大嘅遮，就用一隻手。跟住咧，禮拜日晚開始咧，我呢個手較位咧就梗咗咁好痛啦，開始打開都痛啊，好似肌肉痛啊。因為我拿住嗰把遮，同一個位置由跑馬地行出銅鑼灣，跟住由銅鑼灣行翻入嚟跑馬地，因為我想攞步數啊。even 落雨，因為我就係揸咗車就唔夠步數。咁in any case 咧，咁我又唔想用有藥性嘅藥膏，即係個搽嘅舒緩翻呢個肌肉啊，同埋嗰個骨骼嘅痛喎。咁我就用咗我哋兩個我好中意嘅產品，不過我自己咧就通常唔係用喺啲較位，我用喺要嚟按摩放鬆啲肌肉。咁當嗰陣時唔係真係好痛，冇痛嘅嘢咁樣。咁但係咧。有痛之後咧，我發現咗咧呢個，因為係真係隻手揦埋咗，即係 it could be 可以成身啊、腳個踭啊都得㗎。咁 in any case 咧，呢個 spray 咧，我先至知道原來係要有10個 spray 啦，先至有100個 mg of 鎂同埋50 mg 嘅 glucosamine，即係葡萄糖胺。咁咧我就噴咗5下 ，OK， 咁跟住就按摩佢入去個肌肉同埋即係個骨骼嗰度邊度痛嗰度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你可以再加5個 spray， 不過因為我噴咗5個 spray 之後咧，都已經係見到有好似少少放鬆咗，不過個痛就冇走。咁跟住咧，我屋企亦都有另外一個 natural 全天然嘅 Arnica 嘅 cream，OK，咁咧呢個就簡單啲，因為呢個寫明有止痛嘅作用嘅。呢個主要你要嚟放鬆嗰個肌肉嘅，咁樣繃緊同埋幫嗰個較位可以放鬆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搽呢個喺面 ，OK， 呢個就咁搽薄薄一繃緊啊同埋痛嘅位啦。即係你厚啲啲都唔怕嘅 ，OK。咁呢個咧就可以一日搽3次嘅。咁跟住咧就開始慢慢咁樣鬆同埋唔痛啦，到夜晚都已經唔痛，第二日就冇晒事啦。OK， 咁其實兩個咧你都可以一用3次嘅。咁我好想同大家分享，因為呢個真係好 work。OK， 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如果遇到同樣嘅較位啊或者肌肉痛啊 ，thank you。記住呢個要5個至10個 spray 一次 ，OK， 先至有嗰個量 of 鎂同埋葡萄糖胺。